Hello，大家好！呢條影片咧會教大家勾呢一個腳掌嘅線嘅。咁我睇睇個尺寸啦，大概就係11 cm 闊，高咧就會係8 cm 左右嘅。如果你想佢大啲咧，你可以用啲粗啲嘅線嚟勾都得嘅。咁呢一個咧可以擺下啲飾物啊、戒指啊，或者可以啲細嘅杯仔都可以嘅。咁或者你可以勾兩塊啦，咁就做一個二機圖。咁咧，我哋會喺下一條影片教大家勾一個二機圖嘅。好，咁首先咧，我哋今次勾呢一個線咧，就會用3.5嘅勾針啦。咁我今次咧會用牛奶面嚟做個肉掌有顏色嘅部分嘅，因為會用到兩本線啦。咁呢一個牛奶面咧，咁會比較軟身啲。而出面裙邊嗰個咧，我就會用咗啲冇彈力嘅棉線去做有一個對比嘅感覺。咁我哋咧而家就開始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咧會用呢個Magic Ring 咧嚟起圈啦、起針嘅。咁就3個鎖針先，然之後我哋會做16個嘅長針嘅。咁啊，線係向下啦，橋啊交叉，咁我哋咧就會穿過第一條線，勾第二條線，跟住咧手指慢慢吐翻出嚟。咁我哋咧就開始，我哋會先起3個鎖針，跟住就會係做16個長針啦。先穿頭兩個圈，再穿埋，停咗嗰2個圈。咁呢個係第一個長針，第二個長針，3、4、5，咁啊，我哋一路起到去第16個長針之後，就再返嚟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完成咗第16個長針啦，可以咧索一索中間條線啦。咁我哋呢度咧會做印筆啦。咁咧會喺第一個完成咗嘅長針呢個位置做印筆嘅。咁喺第一個長針挑翻起2個線圈，我哋做。好啦，我哋做咗個印筆針，跟住咧接住第2個圈咧就要比較留意少少，因為咧我哋會係勾呢一個腳掌嘅部分，咁係會有加針嘅針喺入邊嘅。好，咁咧首先起一個鎖針，咁咧喺第一個喺呢個窿呢一度就做一個短針，第一針嘅時候做一個短針，咁下一個咧我哋會做加針嘅。就會喺意思即係喺呢一個嘅針目裏邊，我哋會有做3針。咁首先係1個中長針，接住係2個長針嘅，都會喺同一個針目裏邊完成。咁啊，中長針條線就一次過穿晒3個線圈，咁呢個係中長針。好，接住就係2個長針。1個，好啦，2個，咁啊同一個針目入邊啦，1個中長針，2個長針，跟住咧下一個針目我哋會勾2個長針，
長長針咧就係要翹兩下嘅，再落去翹兩個。咁喺下一個針目度穿入去啦。咁我哋咧會先過頭兩個線圈，再過頭兩個線圈。好，過埋剩咗嗰兩個，咁係會跳咗3次嘅。好，再嚟過做多個長長針，先過頭兩個，再過頭兩個呢度，跟住咧就再跳埋過埋尾嗰兩個啦，咁就完成咗兩個長長針。下一個針目都係兩個長長針。好，完成咗啦。之後一個針目咧就會兩個長針，一個中長針啦，喺同一個針目做啦。兩個長針，又一個，兩個長針，跟住一個中長針。跟住咧就會係做一個短針嘅，下一個針目做一個短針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完成咗一部分啦，呢度為之一部分。好啦，到第二個部分開始咧，就會係先做一個中長針，然之後一個長針。一個中長針啦，跟住一個長針，下一個針目係一個長針，一個長長針，長針，跟住長長針。OK， 然之後咧就一個長長針，一個長針啦。先勾長長針，跟住就係一個長針。好，下一個針目咧就會係一個長針，一個中長針，一個長針，一個中長針，跟住就係一個短針。好，咁第二部分都勾好啦，咁而家就會勾第三個部分啦。咁首先會係一個中長針，兩個長針，一個中長針，兩個長針。下一個兩個長長針，
下一個針目都係兩個長長針嚟。接住呢係兩個長針，一個中長針，一個中長針。好，最後一個針目就會係短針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做埋個引拔針就完成噶啦。引拔針會係喺第一個短針位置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可以落架剪出嚟剪咗佢啦。因為咧我哋係會轉線嘅。咁當然如果你想轉顏色都會喺呢個時候預備，就算你唔轉個線材，因為我哋會用棉線去勾嘅，咁我個邊邊就會挺啲啦。咁如果你都係用翻同一個線咧，咁呢一個圈咧你都要剪佢，因為我哋會係轉顏色嘅。而家接住就會係第三圈嚟嘅，出面呢個第三圈。咁我哋咧會喺入針咧會喺翻啱啱斷線剪咗線嗰個位，我哋會入翻針，做翻個鎖針先。咁呢啲圈一路勾咧，我哋會一路藏翻個線嘅，所以咧，咁呢個線尾我哋向左啦。咁開頭咧會係做喺3個針目咧，都係會做一個短針嘅。首先呢度會係第一個嚟嘅短針，咁我哋個線一路勾嘅。而家做第二個線尾咧，會擺喺個勾針上面，一路壓住佢嚟勾。兩個，好，而家做第三個。跟住我哋會做1、2、5個，連續5個針目會做加針嘅，即係話咧喺嚟緊5個針目，我哋會做2個短針。呢度一個，而家做咗一個加針。2個加針，3個加針。咁呢個線尾其實可以攞開嘅啦，一陣剪咗佢就得噶啦。而家做咗3個加針，咁繼續完成多2個，咁就可以啦。4個，好，5個加針，1、2、3、4、5個加針部分。好，然之後下邊2個針目，每個針目勾1個短針，一個。
下一個針目又係勾一個。咁咧嚟緊三針咧，我哋呢三針會係拼埋做一針嘅，好似同埋穿過頭一個，再穿埋第二個，跟住穿多第三個。咁咧，我哋呢個時候會有4個線圈。好，穿過晒啦。咁呢有3針拼嘅一針，接住做加針咧，會做6個，連續6個針目咧都會做加針部分嘅。好，咁呢度咧，大家可以自己做啦，數住加6個。1、2、3、4、5、6個針目咧都做加針，即係一個針目要做勾2個短針。咁我哋一陣一齊返嚟再勾，接住勾落去。嗱，咁咧啱啱完成咗6個加針啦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跟住又係3針拼一針啦。3針拼一針，穿翻好條線先。1、2、3，就4個線圈。咁我哋咧一次過穿晒。下2個針目咧，每個針目勾1個短針。1個、2個，好啦，接住咧就係加針，接住咧就會做5個加針部分。咁頭先咧，我哋呢度咧都有個線尾噶嘛，我哋呢度咧會彈去左邊，因為我哋咧勾加針嘅時候可以直接收埋啱啱開始第2圈剪咗個線尾嗰度一齊藏線嚟勾嘅。如果你覺得有啲複雜咧，你可以skip咗佢，就唔好理我呢個步驟，你就照勾。咁最後咧用翻嘅粗針，跟住咧穿翻條線喺度都得。如果你跟到咧，可以同我一齊咁樣勾啦，藏翻條線，咁就做加針。一個咁一路呢個線咧係壓住，即係喺個勾針上面啦。2個，3個。4個，加多咗起身。好啦，5個，跟住咧就係勾3個短針。1個、2個、3個。咁咧，我哋會喺第1個短針嘅針目做印筆。咁可以剪咗佢落去先。
因為我哋會轉色㗎啦。就係咁啦。咁呢度咧，啱啱藏咗線，你一路勾一路藏嘅條線。咁呢度拉一拉直佢，就可以剪佢啦。跟住呢度就係我哋啱啱藏嗰個啦，去剪咗佢。我第3圈咧，我哋完成啦。咁咧，我哋會勾第4圈呢一個位置，咁咧會喺邊度入針咧？咁就會係喺頭先記唔記得我哋咧就有呢個3合1，3個穿1個㗎嘛，3個拼1針啦嘅隔2針咧，我哋就會做入線嘅入針嘅。點樣揾咧？呢度係向下啦，下面嚟嘅。咁咧呢一個就會係我哋3針拼1針嗰個針目嚟嘅呢一個位啦。數兩格咯喎，1、2，我哋喺呢度入針嘅。我揾翻卡其色嗰個線啦。嗱，先起2個鎖針。咁個線咧，我哋都係向左，因為一路勾一路收滑嘅線。咁咧就會喺做咗2個鎖針，喺同一個針目，我會勾多2個長針嘅。記住個線尾一路喺個勾針上面係勾嘅，勾2個長針。跟住下一個針目咧，都係勾3個長針，同時間勾3個長針喺下一個針目。3個，咁樣呢個線可以放開去啦。跟住我哋咧會接咗3針，1、2、3針我哋唔勾，我哋喺第4針嗰度咧勾3個長針。一個、2個、3個。咁下一個針目咧，我哋會勾3個長針。一個、2個、3個。之後咧，我哋會接4個針目，1、2、3、4，我哋唔勾，喺第5針呢度入針。咁啊，勾3個長針，所以我已經跳躍住喺呢度。一個長針，兩個長針，三個長針。下一個針目都係勾3個長針。3個，跟住咧，我哋
skip 3個針目，喺第4個針目嘅時候，咁先翹線，因為我哋都係勾長針嘅。1、2、3唔勾，喺第4個呢度係條勾，勾3個長針都係1、2、3個，下一個針目都係勾3個長針，1、2、好啦，跟住我哋呢，將佢反轉，喺下一圈就係反轉嚟勾嘅。咁呢，頭2個長針呢，啱啱我哋咪勾咗呢個係第1個長針，跟住第2個長針嘅，咁就喺呢度1，我哋會喺第3個長針嗰度入針，翹線，我哋會喺呢度，我哋會勾3個長針，1個、2個、咁喺下一個針目呢，我哋都係勾，下一個呢度呢，我哋都係勾3個長針。好啦，我哋就連續2個針目勾咗3個長針，total 6個長針啦。跟住呢，喺呢一個空隙位呢，我哋做個引拔，跟住呢就再重複噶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重複啦。頭2個針目呢，我哋 skip 咗佢，喺第3個呢度，我哋就勾3個長針。好，喺下一個針目又係勾3個長針。然之後喺空隙呢度呢個位置做引拔，重複啦，我哋有呢度先接頭2個針目，喺第3個針目做3個長針。2個、3個長針，下一個針目都係做3個長針。好，空隙位置。做引拔，咁又係 skip 頭2個針目，喺第3個針目我哋做3個長針，下一個針目。
3個長針。好，完成啦。咁我哋咧啱啱鎖針，呢度鎖針咧係頭2個鎖針嚟嘅。我哋咁樣穿住佢做個人物。好啦，係剪咗佢啦。我哋就完成第4、第5、第4圈啦。完成第4圈，而家咧我哋咧就勾最後一個圈啦。咁我哋咧入針位置咧，我哋轉線啦，而家轉翻呢個啡色線。呢個我哋頭先我哋咁樣勾噶嘛，剪咗佢，咁你反翻轉鑊呢度，所以咧個線尾會喺右邊嘅。跟住入針位咧就會喺呢2個鎖針呢度位置，我哋就入針，留翻啡色線出嚟。好，咁我咧都係啡色線咧，我會向左邊一路勾右收嘅。咁咧 keep 住都會喺呢一個位置，我哋勾2個短針，一個、2個，好啦，勾咗2個短針，接住咧，我哋咧會係啱啱勾呢度6個，呢度數啦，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我哋喺呢度入針先。咁咧就會係短針嚟噶啦，呢一行全部都係勾，就找翻啲線，收翻好啲線先。咁我哋頭先收緊條啡色線 ，keep 住擺翻喺上面啦。好，勾短針嘅，1個短針，第2個針目，下一個針目。都係勾1個短針，跟住咧連續2個針目，我哋做加針啦。呢一個針目我哋做加針，加針，再勾多1個短針。一個針目都係做加針嘅，一個、2個。OK， 咁我哋做咗2個加針。咁咧，接住落嚟2個針目咧，唔使加針，就每個針目做1個短針就得啦。咁呢啲線就可以唔理佢噶啦，撥開佢。1個，咁呢度係下一個針目，做短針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呢度頭2個短針，跟住2個加針，2個短針。OK， 跟住下一個咧，我哋咧就要做挑針啦。咁我哋咧先調咗線先，因為呢個挑針都係要做長針嚟嘅。
跟住咧，我哋會喺呢度插個針落去，咁樣，見到又做多次先，邊條線腰針插個針落去，跟住喺另外一邊穿返出嚟，咁樣，咁咯，我哋就做個長針條線，就3個線先啦，穿個頭2個，再穿埋尾嗰2個，好，咁咯，我哋就完成咗個挑針嘅長針啦。咁咧，下一個呢一個腳掌咧個位都係一樣。咁我哋咧呢度數咗6個針，你自己就會易睇啲啦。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個，咁我會喺呢度入針。數完之後，你就會知道呢度係6個，咁喺呢個位入針。咁就係做短針啦，一樣嘅同頭先。下一個針目又係做短針，跟住下一個咧就做加針啦。好，加咗下一個針目又係做加針。好，然之後2個咧就咁一個短針得啦，唔需要加啦。呢度慢慢勾，跟住我勾就可以啦。好啦 ，OK， 而家咧又係做挑針咯喎，又係長針先，我個勾長針都要翹先，就插喺呢度。咁樣穿返出嚟，應該係包住呢個啡色呢一度。我睇過。好，跟住我哋翹先，用啲力啊！好，長針，先穿頭2個。穿埋尾2個，好，咁我哋咧就完成咗啦。咁我哋可以繼續啦。咁又喺呢度數返6個，呢度係第1。即係翻轉頭數返呢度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呢度就係我哋嘅第1個入針啦，係短針啦。頭2個咧唔需要加，跟住就做2個加針，係第1個加針。跟住第2個加針，接住咧又係唔使加，第5個唔使加嘅短針，跟住咧就會係最後一個挑針噶啦。翹個線先，穿落去啦，同頭先一樣啦。好，咁啊，重複一樣嘅啦，呢度。2、3、4、5，數6個啦，呢度係第1個。
後兩個唔使加嘅。好，第三個就要加做加針短針，下一個又係要做加針。跟住咧，兩個咧都唔需要加噶啦。呢個係最後一針短針。好啦，咁咧喺呢度咧，我哋會喺側邊呢度呢個包食起佢啦。見到呢個側邊呢度，我哋勾兩個短針，咁我會喺下一個呢度針目啡色呢個位挑起佢做印筆，剪線。OK， 完成啦。好，咁我哋完成咗啦呢一個。因為後面有好多線嘅，咁咪要收翻。又好得意嘅呢個撞色，撞咩色都得啦。白色入邊，黑色出邊都得。最後咧，我哋就坐翻啲線。咁呢啲咧係啱啱一路勾一路坐嗰啲咧，可以直接剪咗佢啦。呢個都係啦。頭先一路坐一路勾，如果你驚佢甩出嚟咧，我哋攞個大紅針出嚟啦，就翻轉頭穿翻，咁用你嘅方法將啲線藏入去就可以啦。嗱，咁你咧就用咗你用嘅方法啦，將啲線收好好咧，並剪晒。就完成㗎啦。我哋咧下一條影片咧可以教大家咧，就將呢兩塊點樣將佢合埋，跟住就做一個機袋或者係裝潤唇膏啊，乜嘢都好，甚至啊乜都 OK 嘅。咁希望你哋咧會鍾意呢條影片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